OK，咁就而家咧就示範一下咧，就點樣做一個所謂叫多機剪接啊。咁呢場戲咧就其實就係同一個動作，咁啊影住我嘅，咁咧就用兩部機去拍，咁一齊兩部機一齊 roll 機嘅，咁啊點先至可以將呢兩個機即係同步咁剪埋一齊咧？嗰啲咁樣，咁嗱。詳細嘅方法就唔再好提啦。咁我主要話俾你聽咧，就大約係點樣去剪法嘅啫，約莫 OK。咁啊嗱，而家你見到咧，即係我哋拍呢啲片咧，就咁我哋就有條聲音嘅。咁你見到咧嗱，拍嗰時咧，我哋就要做一個動作叫做打板啊。咁其實你聽一聽完啦喎。4、3、2、1，action！5、4、3、2、1，一聲嘅。咁我哋嗱，我哋唔要呢個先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。OK，咁就用呢下即係打板嗰下聲，揾手掌又得，或者揾啲拍板又得。咁啊做咗一下一聲嗰啲咁樣，就算你冇都得嘅。咁啊，因為我哋有人講動作啊嘛，即係有人講説話啊嘛，咩5、4、3、2、1。咁其實兩條片我哋將個5、4、3、2、1嗰個聲音咧擺埋同一個位置就應該啱㗎啦。咁但係打板嚟嘅咧，就係我哋會啪一聲咧，嗰個聲效咧就比較明顯啲啦。OK，嗱，咁我哋再擺落去啦。咁我哋揾手嚟去對啦，呢個係最基本嘅方法。咁我哋就慢慢慢慢咁樣嗱，我哋可以將個畫面放大去睇，差唔多。嗱，如果睇下準唔準咧，你哋聽下咯噃。5、4、3、2、1，action！有少少回音嘅，咁即係仲爭少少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咧，即係教到佢可以好準，即係可以逐格逐格嚟。如果睇落去咧，好似係差唔多啦。因為譬如我哋揾嗰個你所謂叫做刺頭啊，擺喺呢個位咧，咁其實基本上咧佢都係好準嘅。咁呢個位咧都好準嘅。OK，咁即係換句嚟講咧，佢嗰個聲音嗰個同步咧就差唔多啦。聲音同步咗，即係個畫面都同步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剪片嗰時咧就比較麻煩啲。OK，嗱咁咪睇下，係咪啊？OK，得嘛？係冇回音㗎。OK，嗱，聽下呢啲，鎖咗嗰道門，即係兩條聲一齊播。咁只要你有一條係對得唔啱嘅話咧，就會好似有一啲回音嘅效果咯。OK，嗱，咁我哋當假定對好咗啦。OK，咁我哋就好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睇下究竟係兩部機咧，究竟我哋呢個場景咧，究竟係用 wide shot 啦，定係幾時先係輪到我個大頭咧？嗰啲咁樣。咁我哋拍片咧，通常都係用一個 wide shot 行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開始嗰時咧，我哋就要個 wide shot 嗰啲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就喺剪之前咧，我哋就要將冇用嘅嘢咧，我哋就剪走佢先，費事咁亂啊！嗱，譬如好似呢啲5、4啦，即係嗱呢度都未係喎。Action 咁啊，好，呢度先開始啦。Action 之後就開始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拍片嗰時咧，我哋一定要拍嗰時咧要拍得好，講得好嘅話咧，我哋剪片就快好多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由呢度先開始嘅。咁我哋之前嗰啲可以唔要，咁你刪咗佢。即係我哋選擇晒呢條片啦，咁你可以揾嗰個戒刀咧，你可以全部一次過咧係剪好晒，剪晒佢咯。OK，揾個戒刀咁你 cut 開晒，咁呢啲咪可以唔要咯，係嘛？呢啲唔要啦。咁條片咧一開始嗰時咧你就啱啱就喺度啦。OK 嚇，咁跟住好行埋嚟啊嘛，行埋嚟又見唔到我喎，咁所以一定要去 wide shot 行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用呢個剪法嘅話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要將第一個即係第一條 video track 啊，即係話，因為而家咧你睇片咧就由上邊做下低嘅，即係話咧你上邊嘅畫面係遮住下低嘅畫面嘅，咁所以咧為咗我哋要睇下低嘅畫面咧，咁所以我哋要將上邊呢個畫面咧，我哋就暫時咧就唔要佢先，即係 disable 咗佢先。OK，咁跟住咧我睇啦，嗱咁我哋咪見到下低咯，係咪？嗱我哋着翻就見到上邊啦，熄咗就見到下低。OK，咁佢就。見到我覺得應該見我個樣嘅喎，好啲喎，係咪咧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覺得應該係見我上邊個樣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因為呢度我哋都係唔要噶嘛，咁所以我哋首先嚟刪咗呢個先。我哋首先咧要刪咗佢先，呢個刪咗呢個去。OK，咁跟住咧就腳翻上邊啦，咪見到我咯。嗱，咁就睇下個效果啦。係咪啦？OK，仲可以早啲添，我覺得可以將呢個用呢個工具咧咁樣。OK，邊個啊？係咪？喐咗少少，所以咧拍嘢咧個鏡頭唔好喐得咁緊要，喐咧就唔係好麻煩噶啦。嗱，咁又見唔到我隻手喎，咁咪應該要見下低噶啦嘛，係咪？咁如果我哋刪咗嘅話咧，連上邊呢個都唔見咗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要揾個剪刀咧，我哋剪咗佢先，係嘛？咁啊保留翻
呢一個嘅，我哋保留翻呢一段片嘅，OK，我哋開翻佢，咁我哋就將呢個嘢咧唔要啦，唔要咗佢，先至見到下低啊嘛，唔知大家明唔明啦？嗱，呢度就係 wide shot，接一個近鏡，再嚟呢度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我哋個片咧嚟到呢度，跟住再嚟呢度，跟住再睇呢度咯，如是者就係咁樣嘅啫。其實個理念。嗱，咁我哋咪見到我拉開道門先得噶嘛？咁我哋就喺呢度再閂多少少先啊！見到我隻手拉開啦，咁啊，咦，係咪嗱？呢個道門搞錯啊！搞錯啊！係啊，幾好啊！嗱，如果你可以唔見我大頭得咁，俾人拉翻後邊啫嘛。嗱，咁咪道門搞錯啊！搞錯啊！咁樣應該見我啦嘛？搞錯啊！咁樣見我咪將呢個拉翻上嚟咯。將呢個記住啊，唔係成個拉出嚟喎，唔係成個拉過去喎，而係呢度咧將佢。用呢個咁樣拖翻佢，見翻我出嚟，明唔明啊 ？OK，冇錯啊，差唔多啦，見到我個大頭夠多啦，咁我哋咪見翻我下低咯。咁我下低嘅話咧，我哋就都係用個剪刀，跟住咧我哋就剪走呢個去，用翻呢個嘅拉開佢，咪見到下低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好即係咁解嚟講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見到我，冇錯啊，咁啊出邊。係嘛？OK OK 嚇嚇。嗱，鎖咗嘅應該見到我啦，唔好再見我大頭啦，可以企多啲啦，鎖咗嘅係嘛？咁咪開始見到嗱，見我喐下兩隻手就夠咯。喂，點走啊？係嘛？嗱，你可以即係用呢個方法，即係話其實基本上咧，你用兩嘅機拍，你要決定咧幾時係 wide shot，幾時係近嘅，咁就係靠個剪接剪出嚟嘅。係嘛？點走啊？嗱，我走就如果我行開就見唔到我噶啦嘛，咁所以咧又翻去個 wide shot 嗰度咯，係嘛？咁因為我哋今次咧就唔使用個剪刀 cut 走佢啦，我哋就將呢個尾咧收咗佢，係咪？嗱，咁啊即係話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咁啦。嗱，咪走咯，cut 咁咪做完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即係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用兩架機拍，我縮細啲啊，我哋用兩架機拍。wide angle 為主，即係廣角鏡見晒我開唔到道門為主。期間裏邊我哋加多一個近嘅、兩個近嘅、三個近嘅，就係用咁嘅方法做，就係用我哋所謂叫做咧即係兩部機拍，但係我哋用一個喺剪接嗰時咧，用一個所謂叫做咧畫面同步嘅方式去剪。因為如果唔你同步唔到嘅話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好難個動作係接得好密，即係接得好準嘅。嗱，係咪？嗱，咁變咗咧，嗱，你又要留意下咯噃。咁啊，上邊呢條聲同下低條聲係一樣嘅喎。咁我哋就只需要用一條聲就夠。咁所以我哋就，如果我哋要刪咗下低條聲啦，咁但係如果我哋一 delete 佢嘅話咧，上面都 delete 埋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唔要呢個嘢，呢個鎖鏈啊。咁啊，將佢呢個全部一次過選晒 delete 咗佢，跟住咧就淨係係啊，做邊個部門？係啊，近鏡係嘛？有冇人喺出邊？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嗱，如果你覺得再可以多啲我咧，其實亦都可以將呢個咧多啲出嚟嘅噃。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咁期間裏邊又見下我，跟住咧用呢度刪剪佢，即係話咧，其實喺個同一時間嘅近鏡裏邊咧，我哋就係不停咁樣偷翻啲鏡頭出嚟嘅啫。嗱，睇下，冇錯，有冇人啊？出邊係啊，OK。好靚，係啱啱好啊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其實你可以要多啲外國近鏡又得，或者係俾下低多啲嘅wide shot 又得。咁當然啦，嗱、這、呢個我係好初步嘅示範嘅啫。咁如果你再深入啲要去理解下嘅話咧，咁其實就你可以係即係我哋用上堂多啲時間咧，你親手落手落腳做就會好啲咯。OK 啦，咁樣近鏡，唔得，好 OK。係咪好多啊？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咧就拍微電影嘅方式咧，我哋就用兩部機，個演員只需要做一次啫，咁個動作就好好睇噶啦，係咪？行開咪得咯。唯獨是有度唔好咧就係點樣咧？
個近鏡咧就夠晒光喎，但係個 wide shot 咧就即係唔夠光，咁所以咧用兩部機拍就引申到咧就係話啲曝光啊，即係個光暗啊，同埋個顏色咧都唔一樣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用兩架唔同嘅機拍，呢個係嗰個 Sony 嘅無反相機拍 S3啊，咁呢部咧就係即係嗰啲 Samsung 嗰啲電話嚟嘅啫。OK，好嗱，咁我唔想咁長啦，咁跟住落嚟，如果你有興趣再睇埋我其他片啦。